各位，呢個係我哋今晚嘅食材，好似咁樣嘅淋油脆皮羊咧，的確唔多見。呢嚿嘢，如果我唔同你講咧，你可能以為我係食緊燒鵝嘅，但係佢係羊嚟嘅。新事啊，各位！嗱，今晚係過嚟食羊嘅，咁但係我網上睇呢間餐廳嘅做法咧係比較少見嘅。咁咪咩咧？揾啲油淋脆咗個羊皮，然之後再燜完之後，再掟翻個清湯嗰度，比較複雜。嗱，呢種做法咧係比較少見，所以我哋今日過嚟試一試佢。攞獎喎，輕輕有啲鳩屎喎。嗱，呢度有啲維金池。嗱，國內首唔係痔瘡啊，維金池嚟嘅嚇。咁啊，清湯脆皮羊，咦？廣州國際美食節得金獎產品喎，好嘢喎！最近我比較少參加美食節嘅嗰啲頒獎典禮嚇，咁啊呢個含金量究竟係點樣？話俾我哋知。兩位，哦都幾多人喎。清湯脆皮羊呢，是從那個香茅脆皮羊養膘過來的。可唔可以睇下佢點樣製作啊？淋油啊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收味冇？冇騷味。呢啲係醃羊嚟嘅。醃羊係啊。跟住清湯出嚟啲皮冇咁即係食起身冇咁膩，冇咁膩。係啊，佢仲要經燜噶嘛，香茅燜噶嘛。哦，即係呢個只不過係第一步啫。呢個係第一步。羊咁樣係小食，我哋通常形容豬咧就紅皮赤壯就流晒口水。喂，呢隻羊都有呢一個異曲同工之處啊！呢個就係飛水係咪啊？我哋今晚就食呢一煲羊，其他咩都唔食啦。其實嘅感覺係似咩咧？似一個炆羊放咗喺清湯嘅裏邊嗰種嘅感覺。我想試飲啖湯先。其實啖味調得都幾好嘅，佢有種清補涼嘅基礎喺度。話俾你聽，我食到少少清補涼嘅基底喺度，還好啖湯一啲都唔鬆，哇幾靚！其實嗰個皮搞到好似燒鵝咁樣，我有啲錯綜複雜嘅感覺。所以加了一些那個檸檬葉。呢個醬裏面有檸檬葉啫，你係打碎咗放喺裏邊嘅，咁都香嘅。檸檬葉同羊係好搭嘅。我食噶啦喎，老細。幾爽口喎！雖然是肥肉，不會有那種肥膩的感覺。口感不錯，是挺爽口啊，那個肉。這個皮的脆是那種海參、黃喉那種脆，它不像餅乾那種破脆。但我想講咧，真係好似燒鵝皮咁樣嘅感覺。但話俾你聽，食起身咧，印象好深刻嘅係咩咧？佢啲羊肉特別有口感。酥味嗰方面咧，我覺得輕輕仲有啲羊味，仲係有啲羊味。你話佢完全一啲味道都冇嘅話咧，係冇可能。我覺得佢嘅醬係都係一個好重要嘅，因為我有燒酒，有呢一個嗰啲咁嘅檸檬葉絲，食起身係唔流嘅咁嘅感覺。幾個人，但係我要講啦，你唔好聽佢講話係要脆皮，但係佢唔係話好似嗰啲咁嘅乳鴿啱啱燒出嚟嗰啲皮咁脆咁脆，佢口感其實係煙韌少少嘅感覺。比較深刻嘅係第一佢個羊時間啱啱好，咬頭真係好凌厲嘅，好有咬頭，好香。第二個就係佢嘅醬汁真係唔錯。嗱，最後輕輕總結一下，因為佢呢一隻羊咧，佢唔會燜得太耐嘅，所以保持住肉嘅鮮啦，仲有嗰種爽口嘅感覺。如果牙唔好嘅朋友咧，可能放喺度咧煮耐少少，咁就 OK 嘅啦。